夫子今日特別推薦一隻 PD 門，PD 門咧相信大家都好熟悉㗎啦。點解會特別推薦呢個 PD 門呢？嗱，呢一個 PD 門咧係採取一個全白葉嘅形式，呢入面咧係由於一個工人房，想增加佢嘅透氣性嘅話咧，我呢度咧就採取一個全白葉嘅。咁呢一道門咧同傳統嘅 PD 門咧，即係同舊款嘅 PD 門有咩唔同呢？嗱，首先佢呢一個位咧仲有一個磁吸嘅攝住咗，係啦，咁啊更加穩固啦，同埋佢呢個結構件都會做咗一個升級嘅。另外就係佢呢個白葉啦，呢一個白葉犀利咯，無論你喺上睇、下睇、左睇、右睇，你喺出邊都睇唔到入面，喺入面你都睇唔到出邊，但係佢係完全透氣嘅。我做一個小實驗俾大家睇，嗱，我用手機開咗盞燈，跟住我哋擺翻嚟呢度，好，過嚟望一望，見唔見到啊？呢一個透光啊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啊？我哋係啦，咁樣就見到咧，其實咧係可以透到氣嘅，係啦，光都透到過嚟，氣都透到過嚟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呢一個咧就係增加咗佢個私隱度之外咧，令佢有一個換氣功能。呢隻門就特別推介想用 PD 門嘅朋友啦。想用 PD 門嘅你有咩問題可以隨時問我哋。拜拜。